咁接下來就要講翻呢個樓盤最大嘅亮點，佢嘅得房率究竟有冇100%呢？咁經我實際測量呢，呢個116平方嘅單位由入戶門開始計，包含埋佢內部所有嘅。Hello， 大家好，我係楊生啊。咁今一集呢，我就嚟到珠海斗門區嘅五洲家園中肯探盤啦。咁跟住我嘅鏡頭睇下五洲家園樓下嘅環境先。咁可以見到而家鏡頭對緊嘅呢啲街鋪呢，全部都係營業緊嘅。有美宜街呢啲便利店啦，同埋錢大媽，同埋部分啲生鮮蔬果店、快遞站啦，同埋有啲早餐鋪啦、燒烤檔。有啲細型嘅牙科啦、麵包店啦，呢啲全部都係營晒業嘅。目前肉眼望過去呢，就係冇幾間鋪係吉住嘅。咁我而家嘅呢個位置左轉呢，行到出去大概100米就係嘉禾城商場啦。咁呢個商場呢，亦都係喺五洲家園嘅步行10分鐘範圍內嘅。咁而家鏡頭正前方見到嘅呢啲紅色、橙色瓦頂啲建築呢，就係我哋斗門區目前為止最好嘅2個中小學區嚟嘅。咁就係齊正小學啦，同埋西湖中學啦。咁呢2個學校呢，亦都係會令到好多斗門本地嘅家長選擇呢個區域啲樓嘅原因之一嚟嘅。咁因為呢2間學校呢，佢嘅師資力量啦，同埋佢嘅中學升重點高中嘅升學率呢，係珠海斗門區目前為止係最高嘅，所以呢一點呢，亦都係決定咗呢個範圍嘅樓盤佢後期嘅保值性同埋流通性嘅。咁再由我哋呢個位置去到港珠澳大橋人工島呢，大概就係30分鐘嘅自駕車程啦。去到金灣區嘅華發商都呢，咁大約呢就係10零分鐘嘅車程，大概6點幾公里嘅距離。跟住我哋而家就一路去緊五洲家園佢嘅呢個主大門口啦。咁五洲家園呢，喺珠海嘅知名度呢，其實都好高嘅，因為提起五洲呢2個字呢，大多數人嘅第一印象就係呢個發展商係做高品質嘅。咁呢，五洲家園亦都係珠海斗門區好多年為止呢，好多人都認為佢係斗門最好嘅豪宅盤之一嚟嘅。即係喺斗門啲家庭呢，好多人都係細屋換大屋，首選可能都係會睇返五洲家園呢個盤。咁點解呢？首先就係佢嘅呢個校網啦，啱先有講過嘅，好多啲本地家庭呢都係會考慮到小朋友以後嘅返學問題嘅。咁第二個呢，啲後生家庭呢又會睇翻呢個地理位置啦。咁湖心路口嘅呢個位置去翻香洲區翻工啊，或者去翻珠海機場啊，去翻啲重要嘅節點位呢，都係唔超過40分鐘車程嘅，基本上都係好方便可以去到。因為湖心路作為斗門最主要嘅一條主幹道嚟講呢，就係喺隔離嘅啫。跟住仲有一點呢，就係五洲家園最大嘅亮點，就係佢嘅得房率啦。佢嘅得房率呢，由五洲家園一期開賣到而家10年左右嘅時間呢，好多人都係公認嘅，佢係超過100% 嘅得房率嘅。咁呢一點呢，楊生都係親身去判斷過嘅，佢的確佢嘅得房率呢係高於周邊所有嘅項目，可以咁講。同埋呢，佢可以將自己標榜為豪宅嘅呢個標籤呢，都係代表咗佢嘅交樓質量同埋裝修用料呢，就一定係唔會差過周圍隔離嗰啲項目噶啦。咁今一期呢，我哋就帶住呢啲以往對五洲家園嘅呢啲印象標籤去實地探下佢嘅呢個樓盤質素，究竟值唔值佢嘅呢個明星同埋佢嘅呢個價錢呢？因為五洲家園亦都係往年5年之內呢，斗門最貴嘅樓盤，因為佢最高峰期呢，有啲超級靚嘅樓層同埋好靚嘅 view 嘅嗰啲單位呢，甚至賣到去24,000幾一平嘅。
咁其實好多人都認為呢個價錢我大把選擇啦，可以睇翻航空新城，甚至加少少，加幾廿萬咧可以買到去香洲區啦。咁點解仲會揀斗門喎？咁呢，跟住我嘅鏡頭帶住啲疑問咧去睇下五洲家園值唔值佢嘅呢個價錢啦。咁亦都係要講翻五洲家園而家都係減咗價嘅，因為而家呢個大嘅環境，如果佢唔減價咧，就冇得同周邊嘅發展商去競爭嘅。因為隔離賣緊1萬蚊多啲，咁你仲係維持緊之前嘅嗰啲2萬蚊高價嘅話，你真係價差爭咗成倍嘅，咁就冇得同個市場去競爭嘅。咁目前咧均價在售咧係16,000蚊左右，咁會有啲低樓層特價咧去到14,000幾一平，現樓送埋全屋高品質嘅裝修。跟住如果係靚少少嘅樓層同埋採光靚嘅嗰啲單位呢，亦都係會去到17,000幾一平嘅呢個價錢嘅。咁而家喺我鏡頭前面呢個外立面係灰藍色嘅盤呢，就係五洲家園噶啦。咁五洲家園呢，佢係一個圍合式嘅小區設計，中間呢係會有別墅嘅。咁首先我哋同佢嘅外立面呢去感受一下佢嘅呢啲建築嘅用料，其實在我睇嚟呢都唔係話特別高檔啦，因為佢外牆係用咗啲瓷磚仔同埋啲灰藍色嘅呢啲玻璃同埋啲飄台嘅顏色去點綴嘅，咁就唔似我以往見過嘅嗰啲豪宅呢，通常會用翻大面積嘅玻璃面同埋啲鋁面去裝飾自己嘅外牆嘅。咁跟住呢，我哋就入去佢嘅園林內部睇下先。咁接下來呢，跟住我嘅鏡頭嚟感受一下五洲家園嘅內部環境同埋樓間距先。咁成個盤嘅高層之前都有講過啦，係分4期開發嘅。咁而家呢，開發咗3期，預計呢未來成個屋苑嘅高層住戶呢係會有4100伙嘅。物業管理費呢係2.9蚊一平方，水電費呢都係按照正常嘅住宅標準去交費嘅，都係幾毫子一度嘅啫。咁根據發展商所講呢，佢哋園林兩側嘅好多啲大棵樹木呢，全部都係引入咗啲50年至100年樹齡嘅大樹嚟嘅。但係我個人覺得呢，佢嘅園林範圍面積呢，其實係要細過其他普通嘅住宅屋苑嘅園林範圍嘅。咁仲有一點呢，就譬如我哋而家通過佢外牆就可以感覺到佢嘅密度相對嚟講係會高啲嘅。佢每一座之間呢，幾乎係完全黐實嘅。佢內部嘅單位佈局呢，係2 lift 5伙，咁呢個密度呢，其實就係高於大多數嘅普通住宅小區噶啦。因為多數呢都係2 lift 4伙嘅。咁五洲家園呢一點嘅密度呢，其實就係俾大多數人覺得唔多似啲改善住宅盤咯。因為其實好多人在意嘅就係私密性同埋密度嘅高與低，係決定咗你以後住入嚟嘅舒適度嘅。咁如果係2 lift 5伙嘅情況下呢，又係會增加咗以後你等電梯嘅呢個時間嘅。咁另外又講翻咧，五洲家園呢個屋苑嘅入住率呢，其實都比較高嘅。目前呢已經係達到咗70%左右。因為呢個地理位置呢，商場同埋街鋪基本上全部都係好穩定嘅營業咗有幾年時間噶啦，同埋周圍呢又係有比較好嘅學校啦，同埋主幹道又喺隔離，交通又比較方便嘅，所以呢個位呢，啲人買入嚟基本上都係長住嘅。咁呢個盤我個人認為最大嘅缺點呢，亦都好明顯嘅，因為發展商做咗2 lift 5伙咁高嘅密度呢，亦都造成咗佢一層5個單位入邊其實係有2個單位或者係3個單位嘅主露台呢，係會朝西北或者係東北嘅。咁係得2至3個單位係朝到東南或者係朝南嘅，同埋呢幾乎每個單位入邊嘅房間區呢，都會有一間房係會屬於冇乜光線，屬於係暗房嚟嘅。所以一直以嚟有好多買家上咗去睇樓嘅第一感受呢，就係會覺得比較壓抑，就冇乜空間感同埋私密性嘅。但係我可以好肯定咁講呢，揀得呢個盤嘅基本上都係因為佢嘅實際得房率係高於而家全珠海大多數項目先會選擇呢個盤嘅。
因為多數樓盤除開公攤面積之後呢，實際嘅得房率可能得嗰80%，但係呢個樓盤呢，基本上係做到咗100% 嘅得房率嘅。咁我哋而家見到嘅呢，就係佢嘅入戶大堂啦。佢嘅入戶大堂裝修標準呢，唔算太高檔，但亦都唔算差。咁首先入到嚟俾人第一感覺呢，就唔會壓抑，因為佢嘅層高呢係有5米左右嘅高度嘅。咁跟住落嚟，我哋就上去睇下佢嘅示範單位先。咁我哋睇嘅第一個單位呢，係116平方嘅4房單位。入到嚟呢，係贈送咗一個入戶花園嘅，平時可以擺下鞋櫃同埋單車嘅。咁入戶大門呢，係用咗鋼木結合嘅材質，同埋用咗松下嘅密碼智能鎖，道門用起身都好重手。咁跟住我哋再入到嚟呢，就係餐廳位㗎啦。成個餐廳呢，係足夠擺到6至8人位嘅餐台嘅，咁之後呢，仲可以做翻餐邊櫃或者係其他嘅展示櫃，空間都冇問題嘅。咁其實呢個116平方嘅單位呢，入到嚟個通透感同埋個空間感呢，係做得非常之到位嘅，可能喺個鏡頭度感受得唔係咁清晰。咁個廚房嘅空間呢，都可以完全滿足到6個人同時轉身嘅，都預留咗雙開門雪櫃個位置。客廳嘅闊度呢，係有4.5米嘅開間嘅，所以相對嚟講空間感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嘅。同埋呢，五洲家園之所以講佢嘅交樓標準係周邊樓盤當中最高嘅，就係因為佢嘅精裝修呢，係包含咗成個廳嘅護牆板啦、中央空調啦，同埋電視背景牆啦，包括仲封埋窗俾到你嘅。即係買咗五洲家園個單位呢，基本上只需要買翻啲軟裝，即係梳化啊、餐台啊、電視機呢啲宜得喐嘅軟裝就可以入住㗎啦。因為牆身同埋天花呢，基本上係唔需要自己去改造嘅，已經係達到咗好高標準嘅呢個精裝修嘅。咁而家呢個 view 呢，都係望緊1期嘅別墅區同埋泳池位嘅。咁跟住我鏡頭過嚟梳化個位置，感受一下成個客廳嘅呢個空間感同埋開間先。咁其實坐喺個梳化呢度呢，都感覺電視呢係要配翻部80寸甚至係90寸嘅大電視，呢個距離就係最舒服㗎啦。咁而家嘅示範單位呢，基本上除咗宜得喐嘅呢啲裝飾品同埋茶几呢，連電視櫃都係屬於交樓標準內嘅。跟住我哋睇到房間區，咁第一間房俾我感覺呢都唔錯嘅，因為發展商呢係用咗標準嘅1.5乘2米嘅床嘅尺寸，同埋呢間房都冇遮擋，都比較光猛嘅，都有好多空間可以做到衣櫃嘅。再過到嚟第二間房呢，明顯就爭啲㗎啦。咁呢間房呢屬於係暗房嚟嘅，日頭都需要開住燈先有光線嘅，同埋呢佢比較長條，適合做榻榻米或者係書房嘅。過到嚟第三間房，咁呢間房嘅光線呢都算唔錯。發展商嘅示範單位嘅床呢，都係做咗1.5乘2米嘅標準尺寸嘅床。咁過到嚟公共衛生間，公共衛生間而家見到嘅呢啲硬裝呢，全部都係屬於交樓標準嘅，有涼霸啦，同埋有智能馬桶啦。最後我哋睇到第4間主人房，咁主人房都帶埋一個廁所嘅。咁衛生間嘅馬桶呢，都係智能馬桶嚟嘅。而家見到嘅呢啲硬裝全部都係所見即所得。主人房嘅背景板、防護板都係屬於交樓標準嚟嘅。咁可以見到呢，佢嘅飄台都係揼咗用埋個空間嘅，所以相對嚟講個空間感呢都係做得比較到位。主人房嘅床呢，都可以擺得落2米乘1.8米嘅尺寸嘅。咁接下來就要講翻呢個樓盤最大嘅亮點，佢嘅得房率究竟有冇100% 呢？咁經我實際測量呢，呢個116平方嘅單位由入戶門開始計，包含埋佢內部所有嘅牆體同埋裝修損耗呢，佢嘅實際得房面積呢係119平方嘅。咁計出嚟嘅呢個實際套內得房率呢，就已經係超過咗現時珠海90%嘅樓盤實際得房率啦。咁跟住我哋睇嘅第二個單位呢，係68平方嘅3房1衛單位。
咁呢個入戶位呢，相對嚟講私密度會低啲嘅，因為同隔離嗰一伙入戶位呢係黐埋一齊嘅。咁入戶大門依然都係鋼木結合嘅材質，同埋松下嘅密碼智能鎖。入到嚟右手邊呢一排玄關鞋櫃呢，都係屬於交樓標準嘅，同埋呢全屋依然係送埋空調。左手邊呢，就係呢個單位嘅廚房啦。咁個空間呢，其實唔算大，但亦都唔算細，因為68平方嘅廚房空間可以同時滿足到3個人轉身呢。呢個面積段其實屬於係比較少有嘅。咁牆身嘅護牆板同埋佢嘅呢啲射燈呢，依然都係交樓標準嚟嘅。餐廳位呢就細啲㗎啦，因為始終得68個平方，只能擺到4至6人位嘅餐台嘅。咁亦都係因為一層有5伙嘅原因呢，呢個單位朝向呢就只能擺咗去朝東北嘅。咁呢一點呢，的確係屬於缺點嚟嘅。而家對望緊嘅方向呢，就係小區未來會起嘅第4期高層。咁起咗第4期之後呢，個湖景呢就可能被遮擋㗎啦。咁成個客廳嘅開間呢係3.5米嚟嘅，相對於68平方呢個積嚟講呢，都算係中規中矩㗎啦。電視背景牆依然都係屬於贈送嘅，客廳嘅空調呢都係做咗風管機空調嘅，房間呢有部分係屬於掛機空調嘅。呢個單位係得一個衛生間嘅，咁衛生間嘅馬桶呢都係做咗智能馬桶作為交標，浴瓶、洗手盆同埋涼霸呢啲全部都係屬於贈送範圍嘅。咁再過到嚟第一間房呢，而家見到嘅呢啲榻米同埋寫字台、衣櫃、吊櫃，全部都係發展商整好，屬於係贈送範圍內嘅。咁基本上只需要裝窗簾同埋買床褥就可以拎包入住㗎啦。咁而家見到嘅呢間呢係屬於主人房嚟嘅。咁主人房嘅視野呢都係屬於冇遮擋嘅湖景視野，同埋望翻出去呢係望緊小區未來嘅別墅區同埋其他高層嘅。咁主人房嘅背景牆同埋衣櫃呢都係屬於贈送範圍嘅，都做咗風管機空調作為交樓標準嘅，同埋牆身都係油咗藝術塗料作為交標嘅。就唔似其他普通樓盤，多數都係用翻啲乳膠漆大白牆去交俾業主。咁而家見到最後呢間房呢，佢嘅衣櫃、榻米、寫字台同埋牆身嘅藝術塗料，呢啲空調機全部都係所見即所得嘅，基本上真係達到咗拎包入住嘅標準啦。五洲家園嘅精裝修單位呢，佢就真係達到咗超高品質嘅精裝修嘅。佢牆身全部都係做埋護牆板或者係藝術塗料作為交標交俾業主嘅。咁又要講翻啦，根據我實地測量，佢嘅套內得房率呢係達到咗有71個平方米嘅，咁都係超出咗佢嘅建築面積68平呢個數嘅。咁我亦都相信呢，呢個實際套內得房率亦都係令到五洲家園可以喺珠海樓市受到咁多買家認可嘅最主要因素啦。因為大多數樓盤嘅得房率呢係得80%嘅啫。